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直播嘅 control 台啦。咁咧可以見到前面係主要有3部 cam 啦，中間一部，左右都有一部啦。咁中間嗰個咧就會係直播嘅主要畫面啦。另外左右兩部咧就會主要係 focus 喺演員身上嘅。咁咧見到呢度有 mon 啦，咁就係可以睇到晒所有 camera 嘅總畫面啦。然之後，另外呢度有一部叫 Blackmagic 嘅 panel 咧，就係可以控制緊主要係出邊個 camera，即係出邊個畫面俾直播睇啦。另外呢度咧係有一部 panel 咧係控制音量嘅，咁啊可以推飛打去校大細聲之類啦。咁整個呢度成個 system 咧都會有一個直播嘅 operator 去 control 嘅，咁到時候咧佢就可以揀翻唔同嘅畫面俾直播嘅觀眾睇，就係咁樣咯。